是總有一日定會找得到最好，憑着愛，我信有出路。憑着愛，情懷不老，在這一刻跟你終於可擁抱。就算始終失意倒位，人生已再沒苦惱，曾在這高高低低、彎彎曲曲中跌倒，才找個開開心心、簡簡單單已極好。最美麗仍然是愛，帶淚上仍然是好。未懼怕一生的波折換到老，曾在這高高低低、彎彎曲曲中跌倒，才找個開開心心、簡簡單單已極好。最美麗仍然是愛，帶淚上仍然是好。未懼怕一生的波折換到老，未懼怕一生的波折換到老。感覺喎，呢首歌真係唱到好感動，都唱到好感動，唱到好好嘅。不如我哋又問下評判，先問阿邦啦。阿邦覺得兩位唱成點樣咧？先講咗啊，CC先啦。其實我好明白喺 TVB 錄影廠嗰一隻緊張，因為自己錄過咁多年勁歌金曲，我都係其實好緊張。但係有陣時真係咯，即係如果你一俾到緊張去 take over 咗咧，就真係好蝕底。咁你都知我想講乜㗎啦。其實你今日真係我感受唔到你喺度唱緊咩歌，我淨係感受到你好嘅，呢個係可惜嘅。健琪，我今日俾咗95分你。哇！多謝多謝，我覺得你係今集嚟講，你係唯一一個真係唱緊歌，你交出緊你自己個心同埋個靈魂出嚟。你亦都係唯一一個將自己個心打開咗，你讓人哋去感受你入邊嘅愛。我覺得呢一樣先至係真正唱歌，已經唔係講緊技巧、講緊音準嗰樣嘢。我聽緊嘅唔係你嘅歌聲，係你嘅愛咯。呢樣嘢係最。哇！你喊乜嘢你加埋佢呢個喊咧，你知道咧，佢當其時嗰個婚宴咧，嗰個女仔就係佢前度嘅女朋友嚟嘅。同埋我想講，健琪我幾欣賞你。因為我覺得你真係好 enjoy 舞台，同埋你係一個好sincere、好誠懇嘅一個表演者。今晚我見到嘅唔係一個參賽者，係真係一個有血有肉、有愛嘅人喺度唱歌。好啦，問多個評判啦，問下 Wolf 老師啦。我覺得你係今晚表演得最好嘅一位。因為我覺得你係真係你自己嚟嘅，同埋係我冇人再喺度留意你唱歌有啱唔啱 key 或者你嗰啲嘢，即係做得即係咪 reach 到個 note， 因為你已經係感動咗我哋，所以係恭喜你。使唔使多個評判話你啊？好我都其實個 verse 好吸引我嘅，因為 until 你唔知點解無端端轉 key 嗰個位。嗰個位直情係話我真醒咗，突然之間我唔明點解突然之間喺嗰個位轉變，可能因為劇情需要，因為時間短啊。其實有可能有好多工作人員我講，我不如你唔好升，但係直情啦，有少少多咗嘢啊！你明唔明？你個 verse 一路 carry 得好好，咁突然之間好似鬧鐘響咁啊！即係好似朝頭早個夢醒咗咁咯。我不嬲都覺得你有 potential， 你好 showmanship， 但係你係過分。做咗太多嘢有陣時，我再要挑剔啲啦。咁你其實你淨係 focus 喺個即係個句尾嘅長音度，嗰個長音咪做得好靚。但係句中間嗰啲咧，如果你可以有多啲心機擺落去，個
字咧，都係字嚟嘅。咁你要唱晒出嚟嘅。好啦，咪淨係得讚啦。多謝嗱，我幫你啦，我睇下下次咧可以再進步多啲。咁分數如何咧？咁我哋一齊睇下喎。先睇 C C 嘅分數先。